今個暑假有一件好重要，亦都好有意義，想陪大家一齊做。6至15歲嘅小朋友正處於成長嘅黃金期，有好多家長都錯過咗㗎。我哋今次就發起一個叫做 Group Go 計劃，喺 WhatsApp 群組裏面，我哋會陪大家一齊做。我哋會分享點樣補充蛋白質啦，腸道吸收係點樣㗎？睡眠同埋生長激素又係點運作嘅呢？跳繩姿勢同埋點樣先至係一啲合適嘅長高訓練呢？親子按摩點樣做？仲有點樣建立真正而持久嘅好習慣呢？每天只係需要5分鐘，唔係比較，而係一齊做。即刻點擊下面嘅連結，加入我哋嘅谷高群組。長高唔等人㗎，快啲加入啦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